嗰個begin 啦 begin， 我哋而家就到咗呢間餐廳啦。我啱啱去夾咗一個好似幾好食嘅嘢食，就係呢個牛肉卷啊。冇錯，我哋而家試下呢個牛肉卷先。啲牛肉係好似嗰啲燒肉咁樣，試下啲飯。壽司咁樣啲飯係好凍，成個加埋好似牛肉飯咁樣吉野家，小型版吉野家。好啦，大家，我而家食呢個龍蝦。好熱啊！我試下個龍蝦先。睇下，哇！滴晒啲汁出嚟啊！好味啊！我中意嚟呢度就係中意食呢啲。好味啊！佢有個邊隻 Q 都好好味。哦，係啊，頭先我見到佢笑。Oh my god！ 好好味呀！好鮮味啊！嚇！啱啱呢個蒸起咗。佢啲肉咧又唔係話好腍嘅喎，佢又好正啊！佢好多汁不停滴出嚟，但不過我係唔識食嘅。好食。好啦，大家，我而家食呢度嘅章魚燒，好靚正。我好似喺個太空個星球度。考試下啦，大家唔玩啦。佢都唔係熱，佢有啲啲凍㗎。總之佢唔凍又唔熱，佢係唔熱同唔凍。好啦，大家，我哋而家就試食呢個窩夫啦，甜板，窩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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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甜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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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冇錯啦，我哋而家就開始試食啦。一個係蜜糖味，一個係士多啤梨味。好啦，大家我哋開始試食啦。我哋試食咗蜜糖味先啊嚇。但係士多啤梨味。係咪啊？OK，真係 OK。佢個蜜糖，因為佢個蜜糖，跟住加埋奧利奧雪糕，仲加埋嗰啲朱古力粉，再加埋士多啤梨啦，仲有啲麥皮。麥皮？係啊，麥皮嚟㗎，唔係有水嗰啲啦，當然。哦，嚇死我！有麥皮啊！佢之後就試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就試士多啤梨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大家我哋開始試食啦。試呢個士多啤梨味。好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試食啦。呢個就係士多啤梨味。慢咗，仲真係慢咗。好酸啊！好酸啊！好酸啊！我喺世界上食過最酸嘅嘢，比檸檬冇檸檬咁酸咧。好啦，咁大家覺得蜜糖好味啲啊，定係我哋嘅士多啤梨好味啲？寶貝根覺得咧？蜜糖。我都係覺得蜜糖，因為冇咁酸。唔知大家覺得咩好味啲咧？歡迎留言下。就係為咗喺個酸度，然之後減到零分。好啦，大家食完啲嘢啦，所以總結嚟講，呢間buffet都幾好嘅，係甜品多過嗰啲主菜多啲咯，甜品好味啲咯。拜拜，記得訂閱啦。